咁樣咧，就另外一個問題咧，我就係想講下，尋日有個八達新村嘅人咧，就話即係關於陳麗敏司長嘅10個墓地，其實咧呢樣嘢咧，我就未講過嘅，我試下講下啦。好啊。咁因為咧即係呢啲係關乎係一個叫做，即係唔可以話講佢貪唔貪。如果佢有做到的話咧，佢係要負責任咯，不論嘅前朝、皇朝、唐朝、明朝，總之佢任何一個朝代，佢現任佢仲係司長。我希望嗰個案呢，即係盡快處理好，要審理嘅。即係拖得太耐呢，對當事人、對其他人嚟講都唔係好事。我哋係啊，呢個唔係一句進入司法程序，冇咗下文。係啊，冇咗下文，好多時都冇咗下文。點解即係市民要講完又講，講完又講？因為冇人回應啊嘛。咁咪係咯。係啦，冇人回應，同埋我哋市民係有知情權，點解唔俾我哋知情？但係你進入司法程序咧，就唔會再透露任何嘢。因為係咪調查當中啊？仲係成日都調查當中，好多嘢都係可以咁樣一個拖字訣咁樣去噶啦，解決噶啦。係啊，仲有我哋係好多嗰個政府問題嘅，我哋係要客觀理性去分析，同埋我哋係要監督政府嘅施政。我哋唔係用一個大水缸做我哋嘅心去容納呢啲咁唔見得光嘅嘢，係唔可以咯。做市民，我哋應該理性去討論，去分析嗰樣嘢，唔係話去討論嗰啲人，唔係咁樣。包容係包容唔同嘅意見，唔係包容啲唔好嘅行為。冇錯啦，余生你講得好啱啊！仲有啊，嗰個輕軌咧，嗰啲人嗰啲市民咧就唔係戾氣啊，人哋係關心自己嘅人身安全啊，即係你唔可以用戾氣去形容人哋，呢個唔係喺你屋企門口起。正如你八達新村一樣啊，你都10幾年啦，點解你唔包容現朝嗰個公務員呢？你點解仲要去3年都仲要去追人哋呢？塞咪塞咯，係以前做落噶嘛，前朝係咪啊？關現朝啲公務員咩事啊？唔可以咁樣講噶嘛。我哋係要去監督政府嘅施政，我哋唔係去對人，我哋去對嗰件事。好彩琴日劉寶成小姐呢即時回應佢，都要跟進嘅。多謝主持。多謝。好啦。